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翻返嚟我哋 SMA Trader 呢個頻道。咁咧上一集就同大家講咗 TradingView 嘅用法啦。咁就有啲朋友仔其實都喺個 Instagram 嗰度都同我哋溝通過嘅。咁就係啦。嗱，我哋左手邊有一個 QR code 係去我哋嘅 Instagram 嗰度嘅。咁希望大家如果中意嘅就支持下。咁就入去 follow 我哋啦。咁我哋後邊會有唔同嘅活動啦。咁亦都上集都有講過啦。咁我哋會喺度尋找一啲真正嘅 trader，係啦。我哋希望可以訓練到一啲真正嘅 trader。咁之後咧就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合作嘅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咁中意嘅都喺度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 follow 我哋呢個頻道啦。咁俾少少支持。咁嗱，有啲朋友仔問過我哋，佢話喂，TradingView 係咪真係一定要訂閱？咁其實我哋再喺度講多次啦。咁其實就好平嘅啫。咁你訂閱一年都應該係 around 1000蚊港幣到。咁但係咧就因為都有唔係一個朋友仔咁樣問我哋，咁我哋今集咧就依然用住一個係冇訂閱嘅 TradingView account。咁就同你哋一齊去講解下。咁亦都會等大家知道啊，到底如果我訂閱同埋唔訂閱嗰個分別會去到邊度咧？咁今集就會講多少少。今集係我哋呢個由零到100，101手把手教學。咁我哋第二集，我哋想喺度咧，今集同大家講下啲關於其實好重要嘅。你可以話係最簡單，咁你亦都可以話係 at the end，你去點樣去做任何交易，你都係需要去用到嘅，就係呢個支持阻力位。係啊。咁支持阻力位咁到底係咩嚟咧？咁好啦，我哋睇一睇。咁嗱，大家如果有做過呢個股票又好，crypto 又好，甚至乎其他嘢嘅買賣啊，咁大家會知道佢有個價錢啦。咁有啲乜嘢價錢，大家會覺得係好似比較重要啊？咁我相信其實大家都會覺得個整數係會比較重要，即係例如 Bitcoin 10萬，跟住哇，如果跌穿咗10萬，跟住落到幾多？落到9萬、8萬、7萬，咁好少人會講話，哇，去到應該我睇佢咧就去到8萬3400蚊咁。咁其實好少嘅。咁尤其是當我哋講個大趨勢嘅時候咧，整數咧對我哋嚟講重要咧，其實即係咁講，對所有人嚟講咧係一個心理嘅關口嚟嘅，即係一個心理嘅支持阻力位嚟嘅。即係有好多人，例如你話而家嘅 Bitcoin 咁好啦，而家個價錢今日大概係105000蚊左右啦。咁有好多人就認為10萬蚊應該係鐵底啦，10萬蚊係一個阻力啦。你可以用呢個講法。不過呢個講法咧，我哋希望我哋喺呢一度咧，大家撇除咗佢先，好冇？我哋唔好用呢一個諗法，因為如果我哋做畫圖啦，我哋睇線咧，咁我哋就應該係做一啲我哋睇到嘅嘢。咁如果頭先講緊好似話呢個整數嘅支持阻力啊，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心理上面嘅嘢。咁當你心理上面有好多嘢擺咗落去咧，咁其實後面嘅嘢咧，好多嘢都可以因為你心理因素所以去改變。OK。咁嗱，我哋睇圖啦，我哋揾個支持阻力啦。咁今集主要係講呢一樣嘢啦。支持阻力，我哋由乜嘢時間先開始睇起？越大越好啦，好嘛？你由越大睇起越好。上一次都講過噶啦。咁點解越大睇起越好咧？係啊，嗱，呢啲就會有啲廣告彈出嚟啦。咁因為係一個如果冇訂閱嘅話，就會有呢啲少少嘅少少騷擾啦，可以咁講啦，係。咁都無關痛癢嘅。咁如果冇乜所謂，就可以用住先啦。但係後面你就其實發覺其實都係需要。咁嗱，即係等於我頭先講緊，例如我睇個 day 圖，day 圖入面即係乜嘢啊？上一集講過，day 圖一支巴都要幾多？一支巴等於一日咯。一日入面包括咗咩啊？一日入面包括咗24支
one hour candle 啊，係嘛？包括咗六支4 hour candle，包括咗3支8 hour candle，兩支12 hour candle，係咪？咁呢個即係乘數嚟嘅啫，咁大家應該好清楚啦。咁甚至乎你諗下，包括咗30分鐘嘅 candle 啊，15分鐘嘅 candle 啊，2分鐘 candle、1分鐘 candle、3分鐘 candle，呢啲全部都會包括咗喺入面。咁好啦，咁呢個重要喺邊度咧？點解由最大嗰個睇咧？因為喺呢個交易市場入面咧，有好多人咧，其實佢係用緊唔同嘅時間線去做緊呢一個交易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由大嗰個 support 位去睇，例如我假設大嘅 support 位係喺當8萬蚊呢個位啦，乜嘢產品都好8萬蚊呢個位。咁咧，你喺12 hour 咧，你亦都會見到佢喺呢個位。你喺4 hour，你會見到佢喺呢個位；你喺1 hour，你會見到佢喺呢個位；你喺佢以下嘅任何時間線，你都會見到佢喺呢個位，甚至乎佢出現唔止一次。如果你喺細嘅時間線，咁重要喺邊度咧？重要就係有好多，因為喺個市場度有好多人其實係用緊呢個程式交易啦，或者用緊一啲自動嘅交易系統啦，咁去做緊呢樣嘢。咁啲自動交易系統會點？啲自動交易系統會循住唔同嘅時間線去做呢樣嘢。咁好啦，如果我1 hour 入面，我當頭先講緊8萬蚊係個高點，咁即係話其實喺下面包括咗24支 one hour candle 入面，呢個8萬蚊依然係一個高點。係呢24支巴嘅一個高點。咁如果有啲朋友仔係淨係做一日嘅日內交易啦，咁即係話佢用8萬蚊呢個位佢揾做高點。如果佢係炒格仔嘅話，或者係用其他方法嘅話，有機會呢一個位形成咗一個沽壓。佢認為去到8萬蚊我就走啦，因為我係 day trade。而佢 day trade 佢睇一日嘅圖入面，喺24支巴入面8萬蚊係個高點，所以我去到呢個高點我就走啦。我唔再等佢其他嘢啦。咁有啲可能你睇遠啲啦，可能8萬蚊，例如你今日你真係見到一支 one day 嘅巴係8萬蚊喺個頂部嘅。咁如果佢4萬蚊，sorry，如果係4 hour 嘅，佢可能對上嘅20支巴呢個8萬都係一個頂部。咁如果做4 hour 嘅人嘅做 trading 咧，佢哋依然會睇呢個。咁我希望大家明白咗呢個邏輯先。所以點解我哋話我哋睇 trade，我哋由大睇到細。嗱，我講緊由大睇到細，係揾緊一個最重要嘅支持阻力。後面點樣做呢個交易策略，我哋後面會再同大家講。但係呢一個概念，大家千祈冇錯，即係唔好話我本來我係睇開15分鐘圖嘅，咁我15分鐘圖揾到個高位，其實係佢可能係7萬蚊啦。假設任何產品啦一樣，假設佢係7萬蚊，哎呀，佢好似唔係喎，好似同我想嗰個方向咧，好似有少少反方向咁樣走。跟住我就再放大啲，我睇下4 hour 圖先。呢4 hour 圖嗰個 support 同埋嗰個 resistance，嗰個位置又有同我15分鐘唔同喎。咁我不如等下咯，橫掂嗰啲係再大啲時間先。但係千祈唔好有呢個錯誤嘅走法啦，因為如果你由細嘅時間線睇翻上去大嘅咧，到最後你會發覺睇下，你會由15分鐘睇30分鐘，30分鐘睇1個鐘，1個鐘睇4個鐘，你再翻去你最原本初心15分鐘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原來走晒樣噶啦已經。同埋你亦都唔會太過擔心。你最慘係你唔會太過識得擔心。如果咁樣睇，所以呢個 concept 新手又好，做好多年有好多年交易嘅 trader，有時有少少迷失，都唔好忘記咗呢個好重要嘅點。時間線由大睇翻落去細，好冇？係啊，咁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一睇啦。我哋而家就點睇？我哋就話點樣揾啊？首先咪喺後面揾咗佢嗰個曾經嘅高點先。OK，嗱，記得開翻呢個磁石仔啊，因為如果唔係你呢位對唔準嘅，佢會 automatic 同你去對準佢，好嘛？嗱，假設我哋翻去呢一個時間，OK，我哋假設翻去呢個時間，當我哋 mark 咗呢一個高位嘅時候，係嘛？
嗱，當然呢個係一個 day 圖啦，即係你講緊你話你要幾有耐心咯，咁樣去等待啦。嗱，你好明顯嘅，你喺呢一度曾經 Bitcoin 嘅65,000蚊左右，好啊，當就接觸到呢個頂部，一路探呢度三個底，呢、個幾多個底我哋後面再講啦，即係輕輕同大家講下個形態啊，個方向啊咁，咁佢跌咗落3萬，咁其實真係跌咗幾多？跌咗50%，50%要彈翻上去原本嗰個位，其實需要升一倍啊！即係呢個大家要明白啊！即係點解我哋一路同大家講，即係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，喂，有啲貨咧你要止蝕啊，你要走啊，你一定要狠心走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好難翻去。你諗下，有個山頂碌咗50%落嚟個山坡度，要上翻山頂，佢要用多一百倍嘅利潤先至上到翻去。唔見你就唔見50啊，上你要上一個 double，即係你辛苦多一倍喺呢度上去。OK。咁嗱，你會見到呢度跌咗落嚟，咁你好明顯咯，我哋跌幾十 percent 呢一度絕對係一個阻力啦，係咪？我可以咁講，呢個絕對係一個阻力。咁好啦，你有啲人喺呢啲位置買咗貨，我淨係講下心理上面，有啲人喺呢啲位置買咗貨，上翻去升咗100%，我覺得都差唔多可以走啦啩。再加埋佢上翻去呢一度，就 exactly 喺65,000呢個位，我走啦。咁呢度就係因為呢一啲所有嘅心態形成咗一個叫做一個一個阻力啦，絕對係一個阻力，就係咁樣形成啊。因為希望大家知道交易個概念啦，都喺度同大家講下。交易嘅概念其實你而家見到嗰個價錢係乜嘢啊？你而家見到個價錢就係代表住個市場對呢個價錢嘅共識啦。有好多人唔係好清楚呢樣嘢，淨係話 Bitcoin 而家其實幾多錢啊？誒，其實呢一個價錢係代表住呢一刻大家對緊呢一個產品嘅共識，即係有人願意用呢個價錢賣，有人願意用呢個價錢買，咁樣呢個就係成為一個共識，所以佢可以 hold 住喺呢個價錢。At least 呢1分鐘大家願意喺呢個價錢度做交易。但如果你話唔係嘅，例如你話而家 Bitcoin 10,0500。冇人再願意喺10,0500嗰度買㗎啦，喺個市場度，大家都唔睇好。咁啲人願意用幾多錢買啊？95,000。咁呢度爭1萬點。咁個價錢咧，有啲人咧就會喺10,500蚊嗰度賣啦，係咪？10,500蚊嗰度賣唔出，10,400、10,300、10,200，大家有冇試過？即係對於拍賣呢一樣嘢，其實呢個價錢係拍賣出嚟，分分鐘都喺度拍賣緊。咁好啦，去到啲人話唔好意思啊，呢個價錢太高啦，我唔買啦。咁想賣嗰個點啊？想賣嗰個咪一路上咯，個價錢。咁10,300啦，或者10,200啦，最後幾多錢成交啊？有人願意用95,000啊嘛，咁啊95,000成交咯。咁所以個價錢就會顯示咗喺95,000咯。因為當有人買，有人願意用嗰個價錢，你願意又好，你唔願意又好，嗰個價錢只喺嗰個位置成交，呢個就係當刻市場嗰個共識。咁所以話你係啊，即係可能我哋買賣嘅數量唔係好多，係因為我哋林林沈沈，大家大大小小嘅交易喺呢一個價錢嗰度做緊個交易。形成咗呢個市場，大家都有份去令到呢個價格去做咗呢個共識咯。呢個就係價格。咁而支持阻力位嗱，我希望大家明白呢個道理。當大家明白咗呢個道理之後咧，其實你就會對支持阻力位咧，我覺得你應該會明白咗到底點解係支持阻力，唔係我喺呢度畫條線佢會有力啊，而係呢一度係一啲曾經嘅數據出現咗，我哋攞翻嗰個數據嚟做一個參考，認為佢喺呢啲地方嗰度係會有一堆訂單喺度，買賣嘅訂單喺度，甚至乎有啲係喺槓桿交易，佢亦都會絕對係影響到個市場，咁樣去令到我哋
用我哋嘅方法去揾呢啲位置，而令到佢有效，而唔係話因為我畫咗條線喺度，你唔應該跌穿佢。因為我哋畫條線喺度，個市場係完全唔知嘅。唔好諗住我畫咗一條線，呢一條線係好重要，唔係。但係我哋畫每一條線，我哋都要有，我哋都要知道點解我哋將呢條線間好咗，好冇？因為呢個希望大家明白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就我哋需要揾翻啲啦。咁我哋當嗱，咁而家做參考啦，我哋襯翻晒4R，係啊，咁喺呢一度呢一條頭先畫嘅，唔要咗先。咁我哋通常咧，我哋攞第一次嗰位，第一次撞到上嚟，跟住佢有啲阻力跌翻落去，咁我哋就 mark 咗呢一個位成為一個高點。咁呢個位我唔好話exactly 係咁樣，但係你要知道佢呢一個範圍必定係有啲嘢，係嘛？好，其實呢個圖似唔似頭先嗰個？只不過呢個將個時間線縮細咗啫嘛，跟住佢跌翻落嚟，呢度跌咗大概30幾個 percent，係啊，咁又係兩個嗱。呢個我哋後邊會講啦，不過我哋輕輕講下啦。咁呢個咧，淨係呢一 part 咧，其實我哋就已經形成咗好多人，即係如果有聽下啲新聞啊嗰啲，就係講緊雙頂啊、雙底啊呢啲。咁點解我哋需要睇呢啲線咧？其實呢啲線咧，其實就代表住每一度你嗰個交易到底係喺度摩擦緊啦，定係呢度衝翻上去？例如你呢一度，你知道其實佢冇乜摩擦㗎，大家其實冇乜嘢交手㗎，即係佢直衝上去㗎啦。賣方就基本上叫做投晒行㗎啦。當你見到咁樣嘅時候，咁但係好啦，你見到呢一啲咁樣嘅線，其實係好定係唔好咧？唔知道大家有冇呢啲諗法喺度咧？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最 firm 嘅交易咧，應該係呢啲，呢啲係最 firm，呢啲先至係真真正正話俾你聽。其實呢度都係㗎，呢一啲位置都係，呢一啲位置其實真係代表住買方賣方，其實大家喺度摩擦緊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嗱，我畫一個格仔出嚟，如果我畫呢個格仔出嚟，呢一個 area。其實佢哋喺一個 range 嗰度行緊上落嘅，咁即係話一上又打唔到，打落又打唔到，咁即係話大家個共識好喺呢度，而呢個共識係大家維持住好耐，好，咁啊有啲線會大家會揾到出嚟啦，即係例如啲頂底啦，呢個啦，嗱，你好似呢個咁，呢個彈落嚟，呢個位曾經係一個好大嘅彈弓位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一打落嚟就彈翻上去。咁好啦，咁跟住跌穿咗呢度，跟住佢要磨幾次佢先上得翻嚟。我唔可以話曾經以前有啲人講話佢一定會 retest，我唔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佢點解佢一定會 retest。但係當佢 retest 咗嘅話，呢件事會實淨好多，咁啊，即係唔係話咁虛嘅。其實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好虛嘅，見唔見到呢個位置？但係嗱咁講喎，我頭先講緊呢個位置虛，呢幾條巴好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呢幾條巴從何而起啊？由呢度起，係嘛？你見唔見到佢嘅 retest 呢度？OK，其實呢一度就係呢一堆虛，即係我哋叫做好虛嘅交易啦。其實喺呢一度就係補充翻，究竟你係咪真係咁 firm 嘅呢個位？咁其實呢一度佢真係同一，呢一度就等於佢 retest 翻佢呢啲位置啦。嗱，如果唔明嘅，你 anytime 喺 Instagram 嗰度聯絡我哋，好冇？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哋左手邊有一個我哋 Instagram 嗰個 QR code 喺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高抬貴手入去掃一掃，入去follow 我哋，咁亦都喺呢度 follow 我哋，咁有啲咩喺 Instagram 嗰度聯絡我哋，有啲咩唔明嘅，歡迎隨時可以 message 我哋。咁就再講，我哋係一路喺度訓練緊、尋找緊一啲有潛質嘅 trader，唔介意你由零開始，好冇？
嗰個 trader 係我哋後面絕對有合作空間，係咁就資金嗰邊我哋會去安排，咁就希望你會賺到你需要嘅嘅 profit 啦。咁但係就即係需要真係了解咗整個系統啊，整個交易啊，到底係發生緊咩事先。所以點解我哋會開呢個即係手把手由0到100嘅呢個 trader 呢個教學？好啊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呢度畫咗呢條線，咁其實好重要。點解呢條線好重要？呢一條線呢個位係佢嘅 retest，落翻穿上嚟。但係如果講 retest，佢有機會佢落翻喺呢度，守唔守得住？守唔守得住？我哋睇呢個好關鍵，好冇？當然你可以話喂，唔係喎，而家好似言之尚早喎，大佬，而家仲係10.05，10.05千，仲有10幾個 percent 先跌到落嚟喎，Bitcoin 嚟喎咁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會唔會發生嘅喎。咁跟住呢一個位咧，呢一個位係撐住呢一度嘅成交。咁好啦，假設啊，即係呢個我哋後邊會再詳細少少講。但係假設如果呢一度係守唔到嘅，咁代表啲咩？代表呢一度嘅籌碼全部都本來買升嘅，講喺上面未獲利嘅，全部都要認輸。唔好話認輸啦，即係全部都要捱價啦。我當即係我哋呢一個係現貨嘅位置，好冇？咁啊，都係聽唔明嘅，係啦，都係嗰句，你都係 DM 我哋，我哋詳細話俾你聽，其實到底係點樣？OK，咁我哋再去細少少嘅時間先，15分鐘，好冇？15分好，頭先嗰啲全部抹晒佢，因為咁咪主要係教學，咁呢啲唔要佢住啦。見唔見到？其實有好多位置都好似嘅。嗱，頭先你睇唔到嘅，當你喺15分鐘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呢度係三個頂，三個頂代表咩？三個頂代表佢撞3次都過唔到，咁你都需要有力氣噶嘛，係咪？等如你跑步一樣，係嘛？你短跑衝第一次，哎呀，輸咗俾佢；衝第二次輸咗俾佢；衝第三次用盡力啦，再衝輸咗俾佢，哎呀唔得啦，可能要唞下，咁咪休息下咯，咁落翻嚟咯，係咪？因為你要知道每一次個價格上落，其實中間都消耗咗好多籌碼喺度。即係唔好話啊！我識得畫線，跟住我就天下無敵啦，可以睇到晒。我希望即係大家如果真係一路聽落去啦，或者一路學落去啦，希望大家係絕對可以見到啲圖形，可以講得出其實發生緊啲乜嘢事咯。去到邊一個位置，你係應該要有一個 alert，你應該係要離開，或者係哇，當跌到好勁嘅時候，而家識應該係要揾到一個位置，係喎，係咪應該要入翻場啊？我走咗之前走得靚又好，唔靚又好，而家呢個係咪一個機會啊？係危定係機啊？我覺得大家應該要有呢一個分析喺度，咁所以我哋先至搞呢一個即係呢一個頻道咁樣去講落去。係啊，咁啊15分鐘圖其實係一樣噶，但係一樣啦。當你睇緊乜嘢圖，乜嘢時間線嘅圖，咁就希望大家就識按嗰度。但係例如你睇緊15分鐘圖，其實我覺得你可以放大去4R 睇咗先，喺4R 畫咗一啲係你認為係最重要、最重要嘅位置，先畫咗佢，再放翻入嚟睇15分鐘圖。咁樣咧就會對大家都，我覺得會好少少咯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再輕輕講下趨勢線啦。趨勢線其實係咩？趨勢線即係斜線。正常咧，我哋就會揾三個位嘅，三個位能夠連成一線，我哋就稱之為趨勢線。呢個係好 classic、好 classic 嘅講法啦。咁啱唔啱咧？我哋一路睇下啦，好冇？
咁樣可以成為一個趨勢線啦。呢度見唔見得啊？係咪好似係啊？係咪好似啊？嗱，大家不如有少少功課咁樣啦。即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你哋就 download 個 TradingView，你哋見到有啲咩圖嘅，咁你就試下畫，跟住亦都可以喺個 Instagram 嗰個 send 翻俾我哋。咁你 save 低張圖，跟住 send 翻俾我哋。咁啊，等我哋亦都同你交流下，好冇？咁睇下你畫嘅圖同我哋畫嘅圖出嚟，到底係會唔會有啲出入？咁大家一路分享下，希望從中可以大家都進步。好，咁你有一條向上嘅趨勢線，咁啊，梗係有條下面嘅趨勢線啦，係咪？OK，嗱，趨勢線我哋可以用射線咯，咁樣。咁咧，你可以話好簡單地，我哋就認為呢一個走勢，佢就會喺呢一個區間嗰度上落啦，係咪？咁係咪好好炒啊？如果係咁？佢真係跟住咁行，咁咪好炒咯。但係佢唔係咁行嘅，咁咪叫做睇錯市。但係咁樣好，呢個咧，我哋可以叫做定咗。我哋首先我假設我哋真係打算咁樣做，咁即係話我哋定咗一個我哋係最基本嘅交易策略，係嘛？即係我認為佢係會一路咁樣行嘅。等我睇下先，個路徑係啊。即係嗱，我認為佢會繼續咁行嘅話，嗱，你嚟到呢度咧，我就買啦；上到去咧，我賣啦；賣完咧，我跌翻嚟呢度咧，我賣啦，就咁樣啦。啊，永垂不朽啦！當然咁樣行就梗係最完美啦，對本身你係咁樣 plan 嘅人嚟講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可以假設佢係咁樣行。咁如果假設佢係咁樣行咧，我哋就會按呢一度咧去定一個交易嘅策略。咁大家嘅策略，我哋喺後面先講啊。即係我哋今集我哋唔係講呢啲嘢，我哋今集主要係希望大家可以順利去揾到呢一啲線出嚟先。咁啊嗱，呢一個線叫做乜嘢咧？呢個叫做線叫下行通道，下行嘅，佢向下嘅。你見唔見啊？高位係一個低過一個嘅。我哋吹開嘅咁啊叫做lower high，lower high，lower high。即係高點一個比一個低嘅 lower high，咁下面咧，下面一個叫 lower low，一個比一個低嘅。咁但係有啲人咧就會認為呢一個形態咧係一個反向形態，即係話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咧佢就見緊底，一路咁樣會打上去。我希望大家純粹暫時係淨係揾咗呢啲線先，呢隻形態我哋後面會再講。而用形態分析嘅好處壞處，咁咧，我哋後邊亦都會再講嘅，因為嗰個係一個比較長嘅議題，同埋如果你將呢一件事將佢數據化去分析嘅話咧，你就會發覺中間係有少巧妙喺度嘅。咁呢個我留翻少少神秘感喺後面同大家會再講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你想喺呢度買，咁點啊？正常，如果你係用緊一個已經訂閱咗去 TradingView 嘅嘅賬戶嘅話咧，咁其實咧最好啊，你喺呢度 set 個 alert，而家 set 唔到嘅，係嘛？因為我而家我 set 唔到嘅，因為你完全係冇訂閱噶嘛呢個。咁當你 set 咗呢個 alert，係會點咧？佢嚟到呢度，你所有登入咗 TradingView 嘅 device，即係可能你 iPad 啊、電話啊、電腦啊，任何一樣嘢，佢都會彈出嚟話俾你聽，佢嚟到呢度。咁個好處喺邊度咧？個好處就係當你知道嘅時候，你可以嗰刻我先決定佢買唔買。Even 我話俾你聽，呢一條係一條水平線，我當佢就係10萬，你會 set 呢一個價錢喺呢個 limit buy 嗰度，你會 set 佢做10萬啦。咁但係跟住咧，跟住點啊？跟住如果錯咧，係嘛？因為你係認為佢落到嚟10萬，佢就會彈上去，所以你會買啊嘛。
呢個就係個分別喺度啦。咁呢個我哋亦都會喺交易策略嗰一度咧，嗰一集咧，我哋會講下到底左側右側交易嗰集係非常非常重要嘅，即係大家都希望，即係可能有啲朋友覺得哇有啲慢喎個進度，唔係因為你哋唔係最新嘅新手，但係我希望 even 咁樣你哋都聽下。希望可以去 remind 翻你哋一啲可能就係因為冇得太多而忘記咗原本嗰個概念係點樣。係啦，咁今集大概就係講淨係講幾樣啫。支持、阻力、上行趨勢、下行趨勢，講呢幾樣嘢。咁但係希望大家練習下先，試下畫下先。啊，因為當你真係畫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哇，好似好多條線都可以畫到喎。咁咧，你成張圖咧可以係花得好緊要嘅，花得好緊要咧。跟住咧，嗱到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攞出嚟討論下啦。如果畫得真係花得好緊要，咁到底會唔會中間係有少少衝突嘅咧？會唔會有一個係好似話喂唔係喎，好似仲有得升喎，但係有一個係話到頂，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嘢咧？咁當你做開呢個練習嘅時候，你哋就後邊就會見到。咁今集係咁先啦，咁就係啦。希望再講多次，大家高抬貴手，掃下我哋左手邊個 QR code，咁入我哋個 Instagram，有啲乜嘢喺 Instagram 嗰度聯絡我哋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OK，拜拜。